大家好啊！大腳板今日咧會嚟到呢個朗廷酒店，去呢一個嘅唐國食呢個嘅中餐啊！呢間唐國啊係獲得呢個米芝蓮3星級嘅殊榮啊！喺香港得3間中菜廳係有呢一個米芝蓮殊榮嘅啫，佢就其中一間啦。咁今次嚟到啊，即管就試下米芝蓮級嘅中菜究竟去到乜嘢水平啦！幫手 CLSS 我嘅 channel 啊，唔該晒。咁呢度嘅訂位咧就好方便嘅啫，去官網嗰度咧揀翻你要嘅日子時間咁就得噶啦。不過今次咧我就唔使 book 位啦，因為呢一日啊係腳板 B 同佢金蘭姊妹見面嘅大日子啊，先睇睇有啲乜嘢食先。一開始就整杯鮮榨嘅奇異果汁同埋呢一個嘅石榴汁飲，非常好飲啊！第一道菜就係呢一個嘅唐國一品盤啊，擺盤相當之靚啊！哇，就咁望都已經好吸引啦。味道點呢？呢一件呢係呢個蜜汁鱈魚啊，你唔好睇佢個樣好似話好乾身咁喎，咬落去啊，完全係做到呢個嘅外脆內軟啊，非常之出色啊！至於呢一個嘅叉燒啊，肥瘦均勻啊，咬落去啊，直情入口鬆化，哇！真係呢個叉燒不得了。咁至於呢個南非鮑魚呢，嗱，食得出就唔係啲咩罐頭鮑嚟嘅，係真係新鮮鮑魚做出嚟啊！呢一個嘅乳豬呢，相對嚟講就普通啲，但係個乳豬皮就好脆，而且一啲都唔肥啊！跟住就嚟到呢一個嘅招牌菜羊焗鮮蟹蓋啦。賣點呢就係用呢個阿拉斯加蟹同埋呢個花蟹嘅蟹肉混合而成啊，再加上呢個洋葱嘅配合呢，增加咗呢個爽脆感啊。咁至於呢個雞絲魚肚羹呢，話你望到佢嗰個材料呢，簡直就豐富到不得了啊！啖啖精華，啖啖都咁好味。佢再加埋金華火腿嗰個鹹香味呢，成個味道非常之突出啊！咁至於呢條東星巴呢，本身就冇乜話特別期望嘅，又估唔到喎，蒸得非常之嫩滑喎。咁至於呢一個嘅芥末黃牛粒呢，我覺得個味道就幾好，不過呢，我就嫌佢個芥末味太重啊。而呢個叫做百鳥歸巢嘅餸菜呢，其實就係一個齋菜嚟嘅。咁佢雖然話簡簡單單，但係味道唔錯噶喎。呢個龍蝦湯雲吞黃金脆米啊，咬落就脆卜卜，亦都好重嘅龍蝦湯味。但係嗰兩粒雲吞呢，就硬係覺得有啲格格不入啊。咦？咁最後呢個桃膠冰糖燉木瓜去咗邊啊？唔係佢冇到啊，而係小弟冇錄到啊。What? 最後當然要俾翻個整體評分啦。咁我嘅腳板評分呢，食物質素方面呢，我會俾佢4.3分啊。咁至於環境方面呢，都真係幾寧靜，我俾4分啦。至於佢嘅服務質素嚟講呢，我都相當滿意，我都俾4分。所以整體評分上面呢，有4.1分啊。今次3星級米芝蓮食府嘅體驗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拜拜。